今日想講下我琴日睇嘅一套電影，係外國嘅電影，英文名叫做《Obsession》，中文名叫《愛你至死不渝》。點解我想講呢套電影呢？因為實在太驚嚇啦，好想喺呢一段 YouTube 片講下自己嘅一啲感受。咁首先我想講下點解我會想睇呢？其實就係因為前日呢，有個朋友睇完之後同我講，佢覺得男主角嘅性格睇到佢好敏，睇到有啲嬲，所以我就喺 YouTube search 下呢套電影啦。然後呢，就睇咗一段主要係講男主角心理變化嘅影片，但係當時個 YouTuber 冇咩透露，原來呢套片係恐怖片。我朋友亦都冇講喎，所以呢，我純粹以為係一套愛情片啦，喺冇咩心理準備嘅情況下呢，就入去戲院睇啦。同埋我見呢套電影都幾收得嘅，成本雖然比較低啦，對比平時嘅電影，但係呢，佢票房呢已經有幾億喎。咁我諗個質素應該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同埋我喺病病地嘅情況下呢，已經食咗幾日粥啦，想出去食下其他嘢，順便睇埋套電影，咁就揀咗呢套嚟睇啦。點知呢，一睇呢，就發覺越嚟越唔對路喎，越嚟越恐怖，完全嚇死我。佢嘅恐怖位呢有好多，平時我係金魚記，但係呢套片呢，佢有好多都令到我好印象深刻嘅場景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套佢嘅設計恐怖位呢係設計得非常之好。咁以下呢可能會有少少劇透啦，如果唔想聽到任何劇透內容嘅話呢，就可以 skip 以下呢幾分鐘啦。咁最令我印象深刻嘅就一定係 Sarah 同個主角喺個車度傾傾下嗰陣時呢，突然之間女主角 Nikki 出現，戲院呢係個個都即刻俾佢嚇到出聲咁，仲要好血腥咁去殺 Sarah， 我完全睇到嚇親。仲有好幾個位呢都令到我睇到心血少嘅，不過就唔詳細講咁多啦。唔知你哋有冇睇咗呢套電影呢？你哋又覺得邊個位最印象深嘅呢？另外我想講嘅呢，就係我琴日其實係同熟人去睇啦，但係熟人呢睇睇下呢，覺得係呢套係笑片喎，仲喺度嚇我，搞到我都唔知好嬲定好笑。以下都係會有一啲劇透啦。咁有個短時間呢，我諗個電影係為咗增加恐怖效果，所以呢將女主角 Nikki 有陣時行路呢變到好似突然間識得好似鬼咁褪後嘅。咁熟人就話見到 Nikki 褪後呢，就忍唔住笑，佢話覺得似搞笑片多啲。跟住之後恐怖嘅時候呢，我熟人佢都唔再驚啦。仲有時佢喺度扮 Nikki 喺戲入面呢，有講到男主角夜晚瞓瞓下，發覺女主角 Nikki 唔喺身邊，喺遠處嘅角落入面呢，偷偷地好似貓咁睇住男主角，嚇親個男主角。而我朋友呢，佢喺戲院度都專登唔做任何表情，擘大眼望住我，我覺得好似俾佢嚇埋一份咁，完全唔知講咩好。仲要喺電影驚嚇嘅場景呢，人哋個個嚇到叫，佢就大大聲喺度扮叫，我俾佢嚇親多啲，完全想打爆佢多啲。所以喺成套戲呢，我除咗俾恐怖片嚇親啦，仲俾身邊嘅人嚇親，係雙重嘅驚嚇。咁另外就講下男主角嘅性格啦，套戲係寫到佢比較懦弱啦。雖然一直都中意女主角，但係就唔敢表白嘅。就算個女主角問佢係咪真係中意自己，佢都下意識否認嘅。咁其實我自己就諗起以前嘅自己啦，好多年前呢，仲讀緊書嗰陣時呢，都曾經有個男同學同佢係比較熟啲。佢當時都話我係班入面佢最熟嘅女仔。我知道自己好中意佢，但一路冇諗住表白，因為唔知佢會點諗，都係怕佢拒絕。但係有一次呢，俾其他同學呢發現我同佢私下有 WhatsApp 聯絡啦，覺得我同佢有路啦。咁跟住我就開始想試探下佢，睇下佢介唔介意。然後佢就話佢完全唔介意嘅，但係講講下呢，我下意識有啲係想否認自己中意佢，所以就講咗聲介意。咁然之後唔知係咪佢以為我唔中意佢呢？咁我哋之後就好似慢慢少咗聯絡啦。有時候喺度諗，如果嗰陣時自己肯透露多少少，好好表達自己，係咪就會有唔同嘅結果呢？咁但係套戲個男主角年紀都唔細啦，就感覺佢就應該向女主角一開始好好咁表達自己，咁就唔會之後發生咁多唔好嘅事情，同埋唔應該咁自私，為咗女主角嘅愛同埋身體呢，而唔理真正女主角實在嘅感受啦。
好啦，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歡迎訂閱同埋 like 呢一段影片，下次再分享其他電影睇完之後嘅感受俾大家啦，拜拜。